我講你聽，我係笨太。咁啊，今日咧有嘉賓喎，傅振中。其實可能傅振中都唔使大家點樣介紹啊，成日啲新聞啊、電視都見到你喎。都唔係。咁啊嗱，其實咧就可能市民大眾心中咧都係覺得你係一個社運人士形象啦。咁其實講開六四真相呢件事咧，咁其實都係一個好似又係一啲即係社會運動嘅類別咯，係咪？咁但係咧，即係你覺唔覺得呢個係好似一個學生運動多啲咧？直情係啦，即係8964係一個學生運動。咁其實嗱，你要一個即係你又係專搞運動嘅人啦，咁你點睇當年呢個咁嘅學生運動咧？我都比較有興趣啊，睇下即係25年前嘅學生運動，同而家啲學生運動咧有冇啲相類似嘅地方咁樣樣。咁例如咧例如就話其實喺即係兩地搞嘅學生運動裏邊，其實都係睇下佢哋喺個過程當中會唔會做好多假新聞出嚟啦。假新聞。係啊，其實睇得到㗎，即係喺64嗰陣時咧，即係譬如講翻個例子就係5月20號，政府宣布戒嚴啦。咁你作為一個喺天安門廣場嘅學生領袖，你點樣安撫到或者令到嗰啲喺廣場嘅學生唔驚呢？其實柴玲佢哋嗰班學生領袖咧係做咗好多謠言出嚟嘅。譬如咧，佢就話喺嗰段時間咧，有好多退休嘅將軍咧去上書俾中央政府，就話佢哋支持學生運動，亦都唔會贊成咧軍人入城去平亂嘅。即係話俾啲學生聽，冇事嘅，你繼續俾心機啲搞多啲咁樣。係啦，即係話政府係唔會採取任何行動嘅咁樣。係啦，各大軍區嗰啲退休嘅將軍咧，都係唔支持啲軍人入城嘅，所以叫啲喺廣場嘅學生咧就唔使驚。不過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又冇乜理由嘅，係咪先？如果你話中意咁樣搞，你可以無止境咁樣搞落去。咁其實而家即係我哋已經經歷咗好多世界各地不同嘅運動啦。咁啊，每一個政府咧非常快出嚟做嘢咧，去清場啊或者平定嘅。咁唯獨是當年政府咧就用咗50幾日之後先至執行動嘅。咁嗱，你講開咧，當其時嘅學生運動咧，就係佢哋發放假資料啊。咁今時今日嘅學生運動又有咩假資料發放到你睇？其實而家我睇到咧，就算學民思潮咧，佢哋用學生嗰個背景去搞運動咧，佢哋有時會講到自己係一個受害者啊，會俾一啲幕後嘅黑手咧去恐嚇佢哋啊，有時可能係騷擾佢哋啲電話啦，或者係寄一啲嘅恐嚇嘅信件俾佢哋啦。咁有冇人認台喎？即係嗰啲阿布達，阿布達，我做嘅，咁有冇？係啦，因為啲新聞做出嚟㗎嘛，你好難話即係最後揾到邊一個係元兇係冇嘅，即係呢啲答案就。同埋即係你講開又提醒咗我喎，似乎咧即係唔發覺就話譬如佢受到嘅攻擊或者傷害咧，係有其他即係有任何嘅組織咧，係佢哋會係有慣常嘅手法做呢啲嘢嘅，或者係佢哋係即係有一個目的係乜嘢？咁啊恐嚇，咁啊恐嚇係乜嘢咧？咁又冇話收手或者乜嘢？咁只不過係好似製造咗一個受害者嘅身份。係啦，所以其實喺成個嘅8964嗰件事入邊咧，佢哋係好中意講到咧嗰個死傷嘅人數咧好多嘅。你又譬如舉個例子，好似中大學生黎雄，即係佢喺北京翻嚟香港嗰陣時，即刻喺機場就同傳媒講，我聽到啲坦克啊壓死啲人啊碎骨聲啊，好恐怖啊！或者喺個天安門廣場嗰度，軍人對學生開槍啊，又死咗好多人啊咁樣樣。咁呢啲全部都係佢自己嗰個捏造嘅事實㗎嘛。咁起碼中大嗰邊有成100幾個學生去咗，一個都冇死到喎。係啦，呢個就係我哋都好奇怪，點解話又有坦克車壓死人，有軍人向學生開槍？最後個即係支持北京嗰啲學。我又醒起另外一樣嘢喎，5年之後佢又推翻佢自己昨日的我喎。係啦，可能佢良心發現啦，佢咪再一次同翻即係傳媒講，我冇即係軍人喺天安門廣場其實都係向住啲學生個頭頂開槍嘅，即係佢自己係見到有係啦，佢係見到光領嚟嘅啫，係咁樣樣嘅。咁其實學生運動除咗假嘢之外，假新聞係仲有啲咩咧？
好得意嘅，可能25年前咧，嗰啲學生領袖即係出嚟搞學生運動，即係初哥啦。有時你見到其實佢哋都會驚嘅，佢有驚嘅時候，佢哋都會逃避嘅。但係可能就係一啲嘅物質引誘底下咧，佢哋會走翻嚟嘅喎。譬如又係舉個例子啦，到5月20號宣布戒嚴嗰陣時，你估佢哋唔驚㗎？即係你彭政府話軍人要入城啦，係啊，佢哋知嘅，佢哋都知道自己係學生領袖咧，佢哋一定係會俾軍警去捉先嘅，所以曾經係啦，曾經佢哋咧分過每人1000蚊咧嗰個走難費嘅。哦，1000蚊唔少喎，當年。係啊，其實喺19號晚至到21、22號咧，其實佢哋係離開咗嗰個天安門廣場㗎。係。嚇！佢哋好似查理係離開翻咗屋企啊，接受咩記者訪問啊，係啦，錄咗啲。佢同阿吳爾開希去咗第二度啦，所以嗰陣時嗰個廣場總指揮咧換咗係王丹嘅。哦。但係咧，嗱佢去咗邊度咧？有一啲消息就講其實係同一啲外國勢力咧係有聯繫，外國勢力同我哋講翻。坦白講就係支聯會啦，支聯會又覺得戒嚴啫，冇事嘅。你個學生運動唔好就咁完，你哋應該要翻返去廣場。咁可能喺入邊咧有好多利誘，好多政治利益喺度啦。所以之後咧，去咗5月22號咧，出現翻。嗱，其實咧，我覺得可以配合到個假設就話。有咩事嘅時候咧，佢哋成扎人係可以全部安全離開，仲要離開中國添。其實係啦，可能嗰陣時講過咧，即係美國一啲嘅新聞嘅記者咧，係同嗰啲學生領袖開個條件嘅，即係你搞大佢冇所謂。咁有呢個可能喎。係啦，記者咧係可以幫佢哋咧搭到個門路咧去翻美國嗰邊讀書嘅。咁呢個可能喺事後就證實咗啦，即係好多。即係唔係可能啊？根本直頭就係咁樣。係啦，最後好多嗰陣時嘅學運領袖咧，佢哋最後都係去咗美國嗰邊，可以定居生活嘅。即係可能其實呢個喺個事後嗰個結果嗰度咧，係證實翻，即係美國有冇勢力介入咧？我相信絕對有嘅。同埋咧，絕對好，仲有覺得好得意嘅就係話，無論喺中國搞啲咩運動都好啦，嗰啲咁嘅即係好明星級嘅人咧，佢哋好快脆啦，去就喺好安全嘅情況底下，係一定係去咗美國嘅喎。係啊，好多時我哋都睇到嗰陣時，邊個索羅斯啊，佢自己喺89年之前嘅3年，大概係86年度咧，就喺中國嗰度成立嗰個民主發展基金啊。其實喺嗰陣時開始咧，即係美國中央情報局同索羅斯呢個基金咧，已經有一個好緊密聯繫咧，去刺探中國入邊經濟啊、文化或者其他政制嗰方面發展嗰啲嘅消息喺度。咁你俾我聯想到生果問題喎。生果問題。係啊，生果又係有一個咁嘅，即係總之就係有個 supporter 喺度啊，即係我可能聯想多咗啦，請你繼續行。呢個唔係聯想㗎，呢個可能好多事實都俾我哋睇得到嘅。咁我梗係咁，其實你估我真係即係空口講白話嘅咩？係咪先？譬如嗰啲咩捐款啊，有啲咩人受惠啊，咁有咩人又彈咗出嚟做啲乜嘢咁樣嚇？咁其實即係譬如而家嗰個學生運動啦，除咗好似我覺得除咗學民思潮之外咧，其實喺各大學都有啲運動。學聯嗰啲啦，都係有啲比較激進啲嘅運動喺度。即係學聯每一次，譬如七一遊行啊嗰啲，佢哋真係或者係嗰啲咩活動啊，佢哋都會去將佢搞到暴力化咗啊、混亂化咗咁樣。係，因為其實如果佢哋有一班人去覺得咧，即係如果唔暴力抗爭嘅話咧，係得唔到社會嗰個關注嘅。所以等搞大佢。所以就算喺6·4嗰陣時。柴玲講過啦，即係話佢如果唔搞到有流血嘅話咧，而呢個學運結束，佢哋好容易咧就係俾政府咧去拉咗佢哋，所以佢寧願搞大佢，即係流血，係啊，搞到有流血有傷亡嘅。不過我覺得好靚啊，個個流血佢又唔流血嘅。係啊，因為走得快。咁佢即係流下眼淚咁啊，搞掂啦，搞掂你班人去流血啦。因為有啲報道講到
根本去到6月3號凌晨，佢哋知道即係軍隊要入到去天安門廣場咧，佢哋又再走多次啦。嗰次佢哋走得仲快過留喺廣場嗰啲學生嘅，所以最後喺6月4號嘅凌晨嗰陣時出嚟同軍隊嘅領導去講話撤退咧，係變咗係絕食4君子侯德健佢哋去做學生嘅代表，變咗高志聯查令吳以開希呢啲代表咧已經消失晒啦，安全撤退咗，係佢安全撤退咗㗎啦，所以你見得到佢哋咧。見到自己人身受威脅咧，佢哋係會走先嘅，係啦，咁樣。咁其實除咗你話佢假新聞之外，即係對比翻嗰個學生運動咧，你仲有啲乜嘢嘅睇到啊？或者係譬如我哋市民大眾，或者係你自己個人方面會有啲咩繼續嘅活動？最後睇一點咧，就係話呢個學生運動咧，點樣收科咧，其實都幾難嘅喎。即係佢哋要維持喺個天安門廣場咁多日，又要照顧咁多學生市民嗰個集會嘅衣食住行各方面咧，其實個花費又大。佢哋有埋 cam 嘅喎，其實當年已經係有好多有 provide 有 cam 去俾佢哋。支聯會見得到佢哋就嚟散啦，個運動要結束，因為佢哋冇錢，亦都冇咩新嘅政治議題可以講嗰陣時，支聯會就透過金錢同埋物質上去利誘佢哋，俾佢留低，送多啲帳房，等你哋住得舒服啲，即係多啲時間休息。咁至於咁長嘅時間，嗰班學生咧有咩做啊？有時你睇翻啲紀錄片就話，sorry 我突然間諗到台灣嗰班學生喺翻有啲咩做啊？佢哋做緊啲乜嘢啊？係啊，佢哋喺入邊冇嘢做㗎。你時天安門廣場，佢見得到佢入邊夜晚黑就開晚會唱歌㗎嘛。即係你好難話去維持到咁多人嘅。所以喺佢哋個政治議題，佢哋都成日要搬龍門嘅。譬如佢哋開頭係講打倒官倒啊，反貪腐呢啲口號㗎嘛。咁啊，李鵬出嚟去會見啲學生嗰陣時都話，即係政府會面對做嘢㗎啦。政府會處理嘅。咁如果政府一話處理，咦？咁佢哋個政治議題冇咗咯喎。咁佢就轉啦。佢哋搬龍門就轉啦。哦，唔係除咗講呢個政治議題咧，我哋走咗出嚟搞呢啲運動，我哋會唔會俾你哋秋後算賬㗎？加多樣嘢落話唔得，我哋唔撤退住，即係我哋亦都要政府要求我哋唔會秋後算賬。所以喺第二次即係李鵬再同啲學生領袖講，就話我哋政府都唔會秋後算賬嘅，你放心離開撤離啦。學生肯唔肯撤離？冇。唔肯就話我唔信得過你，你唔值得我哋信任嘅，就好似你講台灣嗰個太陽花嘅運動一樣啦，即係開頭講反服貿，即係唔可以一次過就通過晒咁多條條例，要逐條例去審議去通過。咁政府就算應承咗佢，跟住佢話馬英九搬龍門，咁其實搞到尾咧，最緊要就係搞亂個社會。係啦，因為知道一個開頭嗰個政治嘅議題咧，得到政府去答覆之後咧，佢哋唔會就咁就完結，一定係揾其他議題去講，跟住又講阿李鵬呢啲係信唔過，之後將個議題講到係打倒李鵬，咁變咗其實呢個係反政府嘅暴亂嚟㗎嘛，就已經同佢開頭話反貪腐啊、反官倒嗰個目的咧，已經係改變咗。喂，咁我又聯想到咧，即係其實咧好多動亂咧都係嗰個模式都係差唔多啊，好似佔中咁又係初頭又話冇普選，好啦，而家又真係政府落實搞普選咗，佢話呢個方案唔得啦。總之佢就係唔係話即係佢最主要活動咧就唔係去搞點樣去真係搞呢個普選呢件事件嘅，佢最主要就係話不停咁去宣傳咧就政府幾衰，咁然後咧就個個都一定要出嚟㗎啦。咁總之就勢在必行啦，我哋就係要佔中，只不過係佔中裏邊咧可以做啲乜嘢，咁係佢哋嘅方案。咁其實咧呢個6·4嘅學生運動咧，佢哋一路都係做緊呢樣嘢。係啦，其實我哋最擔心就係呢啲政治議題最後都去到咧去反政府，想搞亂國家嗰個社會秩序。但係佢首先佢就即係唔係話好正面咁話俾你聽，我哋出嚟反政府，唔係，佢哋揾一啲即係比較多人關注嘅議題。係啊。即係做成個藉口咁樣就去做呢樣嘢。係啊。咁所以我哋都要留意啊，再落嚟呢啲學生運動對香港社會個影響有幾大。
咁啊，今日好多謝傅振中啦，上嚟我講你聽嘅，同我哋錄咗一輯關於六四真相嘅。多謝你俾機會我分享。多謝你，咁我再見，拜拜。拜拜。